午安，大家好，我係風水樓王陳貴龍。我哋好多時咧居住嘅屋苑咧，有啲好近海邊。我哋而家今次我帶大家嚟到呢個臨海嘅屋苑咧，後邊咧正就係我哋個海灣。海灣咧，我哋會經常有海風嘅進入。我哋而家位置咧，海風進入嘅時間咧，我哋直接吹動到我哋個屋苑嘅一個裏邊嘅佈局。舉例，譬如呢個屋嘅座數同後邊個座數中間，你睇到呢度咧，啱啱有一個漏斗形嘅位置。如果我海風喺呢邊入進入嚟咧，而係呢一度位置咧係團，我哋跟住係儲蓄咗之後咧，就再進入我哋個屋苑嘅內部啦。咁呢一種一個橫旋嘅風咧，我哋嘅風水學咧就叫做天風劫喎。咁對於我哋嘅營員嚟講咧，有呢啲天風劫嘅影響有產生嘅話咧，就會影響緊我哋家居嘅風水。咁呢個能量係唔好嘅。即係話以上嘅講法咧，就係話天風劫對於我哋嘅屋苑咧係有一個幾大嘅影響嘅。以上嘅資訊由陳貴龍帶俾大家，多謝大家觀看我嘅影片。